Hello，我係 Winnie 啊，又嚟咗河苑嘅怡尚酒店啦。咁2021年年底開嘅，咁都比較新淨。今次介紹係總統套房1901號房，帶大家睇下喜唔喜歡呢間套房先。好啦，一入嚟有個企身鏡啦。另外，呢個廳嘅洗手間。好啦。呢度就有一個開放式嘅衣櫃，有呢個夾萬啦、浴袍啦、一次性拖鞋啦。咁呢度呢間總統套房都比較舒服。咁就有呢個40寸嘅大電視機啦，有個迷你雪櫃啦，有啲蒸餾水啊、茶包啊，以供你飲用嘅。咁另外就有梳化凳俾你3-5成群打完麻雀坐喺度食嘢都得。好啦，咁總統套房梗係多啲設備啦。咁就有呢個自動麻雀機，咁就可以方便大家嚟到旅行都要掛住打麻雀嘅。咁另外呢度就有張台係泡茶嘅。咁因為好多人嚟到大陸都比較鍾意用泡茶嘅。咁有茶杯啊、水煲啊，方便你哋泡茶啦。好，咁呢間都係大床房嚟嘅。咁另外呢度入邊啦，咁如果有5個人嚟嘅，有4個人打麻雀嘅，另外個朋友要坐喺度睇下書啊、玩下手機啊，可以喺呢個茶幾仔同埋坐喺呢張凳度，又或者坐喺度睇電視都得喎。咁呢度都有張梳化，咁可以坐喺呢度睇書都得。好啦，呢度呢就比較睇得清楚啲。對面民居呢就有好多裝修嘅鋪頭，但係另外一邊呢，酒店後邊呢就有好多食肆，你可以夜晚黑食烤肉啊，樣樣都得嘅。咁另外有養生館啦，樓下就有間便利店，方便大家可以去買嘢食嘅。好啦，咁話明總統套房梗係設備多少少嘅啦。咁總統套房入邊就有一個浴缸啦，俾你浸浴嘅。咁洗手盆就有2個，咁可以兩公婆一齊啷口洗面都得。咁如果4個人嚟嘅，咁就分開時間啷口洗面啦。好，沖涼房、企缸、手揸花灑、洗頭水、沐浴露、護髮素都齊備，不過就冇頭灑。好，另外toilet。好啦，估下呢間總統套房幾多錢呢？今次呢就唔可以喺攜程訂啦。總統套房呢就要直接打電話嚟酒店度訂嘅。咁而總統套房嘅價錢呢有起有跌。今日嘅價錢人民幣連埋稅818蚊人民幣。咁到時可能你訂會平啲啦，個時間冇咁多人嘅時間就會平啲。咁有升有跌啦，酒店嘅價格。咁如果想訂呢間酒店，我睇完個片下邊有一個呢度嘅地址同電話，你可以直接打嚟酒店度訂呢個總統套房。其實都唔貴啊，都為港紙都900蚊到啫。咁同你訂呢個澳門嘅酒店平好多好多啦。咁希望你喜歡 Winnie 嘅介紹啊，訂閱多啲，撳 like 多啲，分享俾朋友多啲。咁 Winnie 就會拍多啲唔同嘅酒店片俾大家㗎。希望你喜歡我嘅介紹，多謝你，拜拜。